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焗蠔蛋，我哋睇下我哋嘅材料先。咁我哋呢有大半碗嘅蠔啦、油條、雞蛋、陳皮、蒜蓉粒、薑粒，仲有糖芹嘅葉嘅。我用嘅就係急凍嘅蠔嚟㗎。溶咗雪之後呢，我哋要洗乾淨佢嘅喎。我哋用啲鹽啦，用啲豆粉啦，咁樣呢嗱撈勻佢。撈勻佢之後呢，我哋呢就用清水呢嚟到過佢啦。就係咁樣洗佢。跟住過咗水又再洗佢3次咁啦。咁呢就嗰啲蠔殼啊，同埋啲污糟嘢呢，就俾你洗晒出嚟㗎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呢就煲個滾水啦，放少少嘅鹽，放薑，跟住呢就放啲蠔落去，就滾佢2-3分鐘，好快嘅啫。然後就放啲紹興酒，你咁樣滾佢，你見到佢啲污糟嘢呢浮晒出嚟就得㗎啦。跟住我哋用凍水呢就洗乾淨佢。我哋呢個蠔呢要醃嘅喎，半匙羹嘅胡椒粉，半匙羹嘅五香粉，仲有少少嘅黑胡椒。咁呢就放2匙羹嘅紹興酒，撈一撈佢先。燒紅隻鑊就落少少嘅油，放我哋嘅薑粒落去爆香佢，跟住再放埋我哋嘅蒜粒。你爆香咗之後，就可以將我哋嘅蠔呢放落去煮噶啦。好香啊！咁你啲蠔呢就會有晒嗰啲蒜蓉同埋薑嘅味道啦。3隻蛋，我哋加1匙羹嘅魚露，攪勻佢。加約莫呢就係1隻蛋咁多嘅水。將啲蛋呢就放咗落去個碟度，跟住呢就再將我哋嘅蠔呢都放埋落去啦。陳皮浸軟咗之後，刮咗嗰個囊啦，跟住呢就將佢切幼條，然後呢就撒埋上面啦。啲糖芹葉呢亦都係要洗乾淨佢嘅喎。咁然後呢，切到佢呢就細細粒，撒埋上去。好啦，油條啦，就將佢切到細細件咁，薄薄咁，然後呢就鋪滿嗰個蛋面嘅。咁我哋用保鮮紙呢就包好佢。滾水呢就係放落去蒸8分鐘。好啦，蒸好我哋大家嚟睇下咯。好香喎。咁我哋呢就喺啲油炸鬼嘅表面呢，同佢噴少少嘅油。咁我噴少少嘅橄欖油。好啦，咁跟住呢，我就係放落去個焗爐度，大火200度焗佢呢8分鐘。唔同嘅焗爐呢就唔同嘅火候噶，咁你要望住佢啦，見到呢佢啲油炸鬼呢焗到個表面燶呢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外面呢就脆卜卜，裏邊呢就香噴噴，真係好好食噶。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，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